點解呢一 part 仲有一 part 喎？等先，點停咗嘅？咁就係因為我耳機聽唔到聲，所以我唔知你講緊咩。大家可以起一起身先，有啲汗喺度。我哋慢慢嚟，慢慢嚟，起身先，起身先，冇理由啊！呢 part 我都唔正常，突然之間點解？係咪？做咩啊？音樂接唔到落去啊？係啊！你咪咁大整蠱啊？有啲咩特別環節啊？呢度係冇啊嘛，我哋彩排都冇啊。呢度啊！係，哇！等陣先，好尷尬，等陣先。我跳嗰年，所以我耳機冇聲係啱嘅。哦，哇！呢個考我。呢個考我臨咩啊？臨場反應啊！我覺得，咁佢跳得都幾啱時候，係完一首歌就先跳，即係佢都頂到一首歌先跳。喂，我頭先覺得好奇怪，通常説話到此，跟住就不呼吸咁樣，呢度冇咗，大家 hold 住，我見你哋，我就。我睇你哋嘅眼色，有冇咩問題啊？有冇？